都已經係配好俾大家噶啦，依家係完全冇開燈嘅情況下，6700蚊送埋你正裝修啊！每一瓶咧係均價去到6700蚊，係送埋裝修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好彩妹啊！今期節目時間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坦洲嘅朗詩新城，6700蚊送埋你正裝修啊！呢個價錢係咪好吸引人啊？而且仲係大3房單位喎，total 都係50萬，月供1700到1800就可以攞低啦，相當之吸引人。但係咧，中意佢嘅人咧，真係好中意佢啊，因為佢價錢真係實在太低啦，可以喺我哋坦洲攞低大3房單位。但係唔中意佢嘅人咧，就可以講到我哋周邊係冇配套啦，同埋佢嘅交通都係非常之唔方便。其實 no， 我哋嘅門口咧。坦洲大道，我哋嘅今年10月份就開通啦，咁我哋翻我哋嘅港珠澳啦，或者去到我哋坦洲啦，會更加之快啊！同埋咧，我哋嘅樓下嘅直通巴都開咗啦，可以同大家講嚇，唔單止可以翻我哋香港，對於我哋澳門嘅朋友嚟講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同樣係可以送你翻到我哋嘅澳門嘅，同埋咧呢度我哋1期咧已經係全部賣晒啦，依家賣緊嘅係2期，我哋2期咧係有2棟嘅，睇下呢度一棟。我左手邊呢度係1棟啦，咁身後呢一度呢就係2棟，咁我哋而家賣緊嘅積數係有79、89同埋108，仲有119啦，而且佢嘅一個實用嘅率咧係相當之高嘅嚇，咁即係高比我哋坦洲嘅其他樓盤會高好多嘅，所以咧佢一個價錢低嘅情況下咧，佢嘅一個實用率都咁高啦。除咗係周邊冇配套之外啦，咁你接受到呢個缺點咧？佢個價錢咧都係相當之吸引人噶嘛。咁你市區個房咧，你都要去到8、9千蚊啦，或者11000、12000、13000，甚至去到我哋珠海要去到3萬蚊一平嘅佢個價錢噶啦。咁呢度係大半喎，即係打骨折喎，開發商真係唔賺錢。咁有冇咁筍？有咩套路咧？咁今期節目大家今日節期時間咧，就同大家詳細去解開呢個謎題嘅啦嚇，咁我哋依家喺個位置咧就係我哋2期嘅一個園林嘅位置啦。其實佢嘅進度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個進度都係相當之快嘅啦，都已經起到7、7、8、8嘅啦。咁我哋嘅樓層咧都係已經封晒頂嘅啦。咁要去就精裝修咧，佢係要需要一定嘅時間嘅，佢已經完全起晒嘅啦。但係裝修時間都係裝修咧都係要需要俾時間俾我哋開發商嘅，所以我哋呢度咧要去到明年嘅年底先交樓俾大家嘅嚇。同大家講下先，咁你選擇我哋咧，好彩妹咧都係有一定嘅喺我哋嘅呢一個業界咧都係有相當之知名嘅。咁你選擇我哋啦，我哋係無論從睇樓一條龍服務，你從香港接送你過嚟樓盤呢度啦，同埋包括你買樓之後嘅收樓手續啦，或者係裝修手續啦，或者係你以後要出到嚟辦我哋嘅更換駕駛嘅更換啦，都係一條龍去服務你哋嘅嚇。所以我哋選擇我哋咧，我哋都會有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贈送翻俾大家嘅。咁事不宜遲，今期節目帶你上去睇下我哋108平同埋89平嘅一個單位先。Hello， 咁大家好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2棟嘅呢個示範單位3樓嘅位置啦，去睇下我哋呢度嘅格局咧係2 lift 4房嘅，佢嘅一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今日同大家主要介紹翻嘅係108平呢個戶型同埋我哋89平嘅戶型。咁首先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108平嘅戶型啦。咁108平咧同埋119咧係單獨嘅一個單邊位置嚟嘅，對面咧就係我哋119啦。咁我哋今日嘅108平咧就做到喺呢邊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屬於一個私人嘅位置嚟嘅啦。咁你到時候擺翻啲小朋友嘅玩具車啊，或者係放翻一個簡單嘅啲鞋櫃，你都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入嚟睇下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先。咁我哋6700咧係送我哋嘅精裝修㗎嚇。咁咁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示範樣板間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啦。呢個門啊同埋呢個電子密碼鎖都已經係配好俾大家㗎啦。咁我左手邊呢度咧係 set 咗一個呢個玄關位置嘅。其實咧108平呢個玄關位置咧係相當於細少少嘅嚇。咁當然佢就整得係非常之有特色㗎啦嚇。OK， 咁左手邊呢度咧係整咗個 open kitchen 俾大家㗎啦。咁 open 咁佢嘅交樓標準，到時候咧佢係會有呢一個趟門啦，同埋牆係俾大家嘅。咁呢一個分區都係非常之明確嘅。咁呢窗口啊都係對翻我哋呢一個，可能佢唔係好似我哋傳統見到嘅呢個。窗咧係對住出邊嘅，咁我哋呢個窗係對住我哋嘅陽台位置嘅，所以通風上邊咧係可能會比我哋傳統嘅會差少少嘅。咁呢度係做到呢個中西結合噶啦，連翻埋我哋嘅大廳嘅位置嘅。
咁成個空間咁睇起身會更加之闊落嘅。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啦，呢度係108平，係做到4房俾大家嘅。咁第一間房就喺我哋廚房對出嚟呢一個位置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咧係唔算特別之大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作為一間兒童房係完全足夠噶啦。好似陽板間咁樣擺張1.2米、1.3米嘅床啦，都做到單邊落床嘅。咁咧窗口都係有嘅，通風呢個採光啊都係非常之正噶啦。咁呢個書台啦就冇預留咗我哋呢一個衣櫃嘅位置俾大家嘅，可能所以大家會有少少接受到佢嘅優點同埋個缺點啦。OK， 咁睇翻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嘅位置。咁洗手間嘅位置係用咗3段式個 design 噶啦嚇。咁呢度咧可能各有各中意啦，因為大家有啲人咧係中意我哋呢一個3段式嘅設計，就因為佢入邊咧有人上緊廁所，咁出邊咧可以洗手咁方便嘅，同埋呢度佢係同埋我哋嘅客廳廚房係隔開嘅。OK， 佢呢個空間都係 OK 嘅喎，佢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仲有埋一個陽台、飄窗台嘅位置俾大家。咁窗口咧都幫大家整得特別之大嘅嚇，有埋呢個百窗葉俾大家，百葉窗。OK， 咁睇翻呢一個客廳嘅位置，咁客廳嘅位置成有6米咁樣嘅空間啦，呢度係有5.5米嘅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，大到可以喺度踢波都冇問題。你諗下108平整到好似我哋嘅呢一個大平層咁樣，而且佢仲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嚟嘅嚇。OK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陽台嘅位置啦，咁陽台嘅位置咧係最驚喜嘅地方啦，佢有成8米咁長㗎，非常之長。所以我話點解廚房係有一個缺點，就係我哋嘅呢個窗口咧就係對住我哋呢個陽台嘅位置，可能到時候通風啊冇咁好，就係因為咁樣。但係咧你可以唔參考我哋陽板間咁樣嘅設計啦，佢呢度因為交樓咧佢係有欄杆，係嗰種傳統嘅嗰個傳統住宅嗰種嘅陽台交樓俾大家嘅，只不過陽板間咧係做咗封窗嘅設計，等到嚟睇房嘅人咧，佢一個視野嘅效果會更加之好嘅。你睇翻我哋第二間房，咁第二間房咧呢個開發商真係好醒目，佢108平冇幫大家做到南北通對流，但係佢利用咗第二間房嘅位置咧，係同我哋嘅客廳做到南北通對流嘅嚇。呢度有個窗口，我哋嗰度陽台都有個窗口嘅，所以係形成咗個南北通對流嘅嚇。唔得唔講，我哋開發商有啲醒目嘅，佢點解唔將我哋呢間房作為我哋休息區咧，係作為一個多功能室咧，就係因為咁樣啦，會俾大家睇起身會更加之好咯。雖然即係彌補佢一個缺點咯。咁第二間房啦，係一個傳統嘅呢一個長輩房啦，做到3邊落床，飄窗台嘅位置係贈送俾大家嘅。你到時候咧，其實可以剝咗佢嘅，或者可以拍邊少少，咁你等呢度嘅衣櫃嘅位置會更加之闊落啦。其實呢間房呢個使用率啊，同埋佢嘅一個空間感啊，都係非常之大嘅嚇。睇翻主人呢個大套間啦，呢個休息嘅睇翻休息區先。咁休息區啦，我哋呢個睇到我哋而家係下晝2點幾，差唔多3點幾嘅啦，都已經佢嘅呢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所以我哋喺3樓嘅位置嚇，你冇錯，你睇到呢個光感係喺3樓嘅位置。咁呢度係買張 king size 大床啦，飄窗台嘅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利用飄窗台嘅位置啦，整翻我哋啲尖喺呢度啊，同埋呢度你整咗一個懸空嘅呢個好小型嘅梳妝台咁樣啦，即係利用將佢空間利用得最極致嘅。咁呢度邊將我哋嘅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將我哋休息區同埋我哋洗手間位置隔開咗，睇起身都會高卡士少少嘅，即係比較現代少少啦嚇，就唔係好似以前我哋咁樣需要打衣櫃就冇將廁所隔開嘅。咁呢個空間都係 OK 嘅嚇。佢呢度就係拉嘅呢個啦，同出邊嘅工位咧係有少少唔似嘅，佢係傳統嘅將入邊放喺入邊噶啦。咁我哋108平嘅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4間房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。咁佢個價錢咧 total 咧非常之吸引人，佢係每一平咧係均價去到6700蚊，係送埋裝修俾大家噶啦。咁佢嘅 total 落嚟咧計翻落嚟係70萬左右嘅啫。咁佢嘅首付咧係正常首付，冇低首付噶嚇，係10萬蚊嘅。咁佢月供要去到2000出頭，或者係2100、1900咁樣嘅，睇翻大家俾嘅呢個首期唔同啦，佢呢個供樓月供嘅效果，月供嘅呢個價錢咧係少少差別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一個89平。咁啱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樣板間108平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89平做到3房有埋一個套間俾你嘅一個
交樓標準啦嚇，睇個創意樣板間之後咧，睇下我哋交樓標準，佢係有送俾大家嘅嚇。咁呢個電子密碼鎖咧都係一樣係交樓標準嚟嘅嚇，睇下，佢撳一下佢會有門鈴俾大家，就係方便大家到時有朋友嚟啊上到嚟咧，咁你出邊就唔使再敲門嚟影響大家，咁你撳呢度有個響鐘咧，我哋連接翻我哋入邊嘅，咁呢個玄關位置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噶啦，非常之細心嘅係，佢做咗懸空嘅位置俾大家，咁到時候咧大家屋企有老人家或者係小朋友嘅話，其實咧你可以喺度做翻個燈帶啦，方便大家換鞋嘅，所以咧佢係非常之細心嘅喎，同埋佢係做咗呢啲原木嘅，原木嘅咧係比較襟邋遢啦，同埋睇起身會比較啲靚嘅，即係比較接近我哋依家比較後生人比較中意嘅啦嚇，永遠都唔會過時嘅。咁呢度有個 corner 位置啦，其實呢個 corner 嘅位置你睇翻你需要點利用翻呢個位置咯。係咪？我哋連接翻我哋廚房嘅，咁入邊廚房嘅位置咧係冇預留我哋冰箱嘅位置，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放翻我哋冰箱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入到嚟咧係相當之扯風嘅89皮，佢雖然冇幫大家做到真正嘅南北通對流，咁佢係利用咗呢個傳統嘅餐客一體俾大家嘅嚇。呢啲地磚啊，嗰都係做好晒嘅。咁首先帶大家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咁89個方，佢嘅廚房位置咧，佢都係相當 OK 嘅啦，一個4L 字形嘅嚇。咁佢嘅呢個三件套咧 set 咗喺呢度啦，呢啲櫃啊都係已經幫大家整好晒㗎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度會有一個生活爐台俾咗大家咯嚇。其實你夾硬講佢係南北通對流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都有個小露台咁樣算斜風㗎啦嚇。咁呢度咧生活陽台咧望翻，到時候咧望翻就係我哋一期嘅位置啦嚇。咁我哋樓下有施工緊嘅嚇，到時候整翻啲路啊，可能睇起身會更加之市正嘅。OK， 咁呢個你到時候要 set 翻個家政櫃喺呢度㗎啦。咁廚房位置咧係相當之闊落㗎啦，雙洗手盤嘅嚇。櫃啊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窗口啦、露台咧都係有，所以嘅通風效果咧係相當嘅，就冇得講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嘅一個開間咧就有3米半左右㗎啦嚇。你睇下我企喺呢度，頭髮都亂晒，真係好斜風啊！其實即係唔需要開空調啊，佢都係相當之斜風㗎啦。咁到時候你可能有啲朋友中意風窗嘅設計咧，會等到成間屋睇起身咧，空間感會更加之好啊，更加之通光啊、通感啊呢啲咁樣咧。其實咧，佢交樓標準係有呢個趟門嘅，你可以唔要咗佢，即係直接整風窗嘅設計嘅，即係延伸出嚟我哋嘅露台咧。咁我哋成個客廳會更加之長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唔得唔講，我哋呢度真係冇配套冇景觀俾大家嘅，但係咧佢嘅價錢咧係好吸引人嘅，所以你接受到嗰個價錢咧，就要接受到佢周邊冇配套、周邊冇景觀俾大家睇，就唔係好似喺我哋坦洲其他市區咁樣望出去啦，有山有水咁樣噶啦。咁呢度就係冇噶啦，但係個價錢咧就係用實力説話嘅，呢個可以話雙客。OK， 睇翻休息區嘅一個位置，咁休息區係做到3間房一個套間俾大家噶啦。冇開到燈添，就想俾大家睇下我哋開燈嘅咧。咁佢呢度咧就係整咗一個我哋嘅完全，即係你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收樓嘅一個樣㗎啦嚇。包括呢啲洗手盤啊、大理石嘅洗手盤啊、馬桶啦，仲有呢個凹位、呢個壁龕位置放紙巾嘅都係 OK 嘅，自己幫大家整好晒㗎啦嚇。咁呢個企缸位置咧89平，其實咧唔算細㗎啦，都可以正常咯，只可以話正常咁樣嘅一個企缸嘅空間咯嚇。窗口啦。OK， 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其實呢個6700咧，佢一個交樓標準咧唔算特別之差，其實係可以接受嘅，甚至咧佢係超過咗呢個價錢嘅一個。咁第一間房啦，有冇感受到依家係完全冇開燈嘅情況下？我哋喺3樓嘅位置啦，咁佢嘅一個採光啦係非常之好嘅，即係完全唔似喺3樓可以感受到嘅呢個採光咯嚇，同埋佢啲房嘅空間係好闊落嘅喎。雖然佢做到幫大家整到方方正正，冇咁多呢啲奇形怪狀嘅房型啦，但係傳統永遠都係唔過時嘅嚇。方方正正嘅房咧係最受我哋港澳人士同埋我哋兩港人士嘅最愛嘅嚇，咁就係唔使嘥咁多心思去 design 咯嚇。咁個床就擺喺呢度，我嘅呢個衣櫃位置又擺喺呢度，我嘅
飄窗台咧擺翻張氈仔啊，鋪翻張毛氈喺度啊，望翻出去啊，雖然冇景觀可以嘆下啫，但係嘆下翻我哋入邊間屋嗰度啦，6700蚊買到，要咩自行車嚇？而且佢嗰個家樂邊度咧真係非常之高噶啦，我覺得已經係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佢個採光咧會比啱啱就差少少啦，好明顯嘅感受到嚇。因為佢呢度咧係有上邊咧係有一個嘢係遮住咗嘅，所以呢個光咧都會有少少遮住啊。你睇唔睇到？佢呢度係有一個平台位置遮住咗嘅，但係其實都 OK 係啊。上邊人哋呢啲空調咁樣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可能就係整翻一個榻米啦，或者係攞嚟做翻一個陽光房啊、開放式嘅書房啊，擺翻我哋遊戲機啦、打麻雀啦。呢間房嘅空間可以改造空間非常之多嘅嚇，睇翻個人需求。咁睇翻主人房先啦。咁主人房咧佢就係一個套間嚟嘅喎，89平，幫大家整咗個套間位置嚇。呢個就有同我哋啱啱唔一樣啦，係鑽石型嘅旗杆位置，其實係都係非常之闊落嚇，同埋有埋窗口噶啦。咁我哋嘅馬桶嘅位置咧就 set 咗喺呢度。佢預留咗個排插喎，到時候大家可以整電動馬桶都冇問題嚇。咁主人房大家都想住得舒服啲啦，入邊呢啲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已經有晒噶啦，就冇幫大家整到啲燈帶，即係可能有少少缺陷嘅。OK， 睇翻一個休息區嘅位置。咁休息區嘅位置咧都係好闊落，呢個咧係同陽台同埋我哋啱啱睇到嘅第一間房係同樣都係南向嘅，呢邊咧係南向嘅一個方位嚟嘅。咁呢度望翻出去咧，其實唔係話佢冇景觀啦，可能你住得高少少咧，你高過呢啲睇到我哋坦洲其他樓盤可以睇到少少山景嘅，唔算完全冇景觀咯。但係其實可以接受到嘅，呢個位置都係 OK 嘅啦。擺翻張1.8米嘅大床啦，咁你嘅衣櫃位置就預留咗喺呢度啦，就整唔到特別大嘅呢個位置。其實我覺得都已經 OK 嘅啦，你攞嚟翻嚟自住嘅話嚇。咁個視頻咧同大家講呢個89咧，佢呢個 total 要去到52萬嘅，咁佢個月供咧係1700到1800左右嘅啫嚇，6700蚊送埋精裝修俾大家嘅啦嚇，而且揾翻我哋好彩妹買樓嘅咧，係會有呢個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送俾大家嘅嚇。咁你過嚟想了解更加之詳細呢個樓盤嘅資料咧，可以喺後台私信翻我哋啦，或者係 call 我都冇問題。評論區話俾我知，我哋都會及時覆翻你嘅嚇。如果你中意我嘅 channel 嘅話，記得幫我點翻個 like 啦，持續 follow 翻㗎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我係好彩妹，拜拜。